有冇揸車高手啊？有冇諗到呢個點樣幫到司機啊？其實我未識得用直播啊，點樣寫啊？我唔識得點樣寫字落嚟啊！有冇人幫到司機啊？有冇人諗到呢度點樣啊？死都唔好得喎！點算啊？其實司機好緊張啦，佢喺度整咗差唔多20分鐘啦。其實我一路直播一路可唔可以寫嘢㗎？點樣寫啲嘢出嚟㗎？Oh my god！喂，小姐，冇鎖，因為差人。